啊，咁我係Sasa，依家咁呢我就即將要改名啦，咁就要改啲咩名呢？改咩名啊？我都唔知道啊，點解我仲睇緊影片㗎？好啦，改就做呢個啦嚇，咁就我都唔知叫乜好啦已經。太耐冇拍啦，事先即係點講呢？同大家講一聲延遲咗嘅新年快樂先啦。咁就點解我咁耐冇出片呢？就一個原因嘅呢嚇，就係呢，近排要上網課，好唔得閒。咁就請大家留言啦嚇，有咩問題可以打喺留言區度嘅。咁就下集先講名啦，咁就睇下先啦。咩嚟㗎？1+1 vs 1+1+1。OK， 我知佢咩意思，唔使睇地圖都知咩意思，冇錯，就係咁打，入唔到波要加時。咁呢，我哋今日就玩單人，玩單人，明智嘅選擇啊。我想用嗰隻角色俾佢啊！喺呢度換翻先嚇，換翻做呢個好 Go。咁我玩咩模式啊？玩咗咩模式？我玩單人啊，係玩單人。先，嘻嘻嘻嘻嘻，哎呀！哇！趁佢哋仲打緊，快啲打，走，冇打 F 呢望住。哇！打2啊，走！叮！哎呀，死咗！第6名減1倍，黐線啊，好難玩啊！算啦，我哋唔好玩呢個。做下任務先。太耐冇玩，係太耐冇玩啦已經係。距離上一次拍片已經係上年嘅事啊。咁啊，祝大家新年快樂啦！最緊要咧就係咩啊？就係身體健康啊！哇，走咁快做乜嘢？佢驚有肺炎啊！咪走啊！感染者都要傳染你啊！咁同埋依家冬天啦，大家要冚多張被瞓覺啊！我都好凍啊！喂，又話喂，有冇啊？大佬有冇咁勁啊？幾時呢個 game 多咗咁多天才㗎 ？Oh my god！真係乜鬼嘢天才發明家諗得到個隊友會掉低你啊！真係勁，跳過去就死嘅啦！我哋係我哋已經死咗，真係仲唔走，就係一個好明智嘅選擇。哇！大佬啊，唔好閃嚟閃去啊！哇！走！全速！哇！斬中！哇！驚險又刺激！喂呀，飛過嚟先為解盾就啱啦！呢個射到2射入門。哇！我哋過咗嚟呢度就係走唔甩噶咯喎！哇！發生咩事啊？一瞬間裏面秒晒嗰啲人，咁似無產終極之戰嘅喂！哇！黐線佬啊！救命啊！黐線佬啊！哎呀！哇！殺隊友！
喂，走啊！Yes，哇，走得切啊，真係嚇到疏咗。哎呀，仲爭幾多啊？Oh my god！仲爭好似12啊，仲爭12都唔知啊！哎呀，太難得！邊個天才會諗到啊？一開波啊，有無敵護盾嘅人啊喺度互射啊！真係 Oh my god 啦！哇神啊！哇邊個呢個聰明啊？哇喂啊！好，我自我傻仔得未？哇！終於得咗啦，好嘢！哎呀，我跳過嚟係一個唔明智嘅選擇。避風頭先，好似人哋爆旋婆婆，好似人哋隔離嗰個爆旋婆婆咁。上嚟火山口避風頭先。創世巨神嚟啊嘛！上去火山口避先啦。你都上嚟做乜嘢啊？哇！有冇啊？啲山怪塔啊？乜鬼嚟啲真係，哎呀！喂！走啦！大佬啊，老豆冇聲上嚟啦，好煩啊！哇！乜料啊？咩做㗎？死啦！喂，玩嘢啊！哇走啊！黐線佬啊！上面有黐線佬啊！真係走啊！死佢！Yes！再開招大技同歸於盡 ，yes！ 同歸於盡。喂！嚇！哎呀，好勁啊！太勁啦！點解可以咁勁嘅？粟米糯米糍。咁我哋就要恭喜蠟筆小新上咗鏡，好嘢！耶！等我一陣啊，冇。睇新聞啦，我哋。度假做咩啊？雙槍俾人打到傻咗啊！Oh yeah！ God！ Fuck you！ 乜鬼嘢荒野亂鬥，垃圾荒野亂鬥揀我，都真係。正啊！但係我哋都冇加速，正乜屁啊！ID 度咧，我哋睇下啦嚇。嗱，你揾翻條線先，確認邀請。得啦！黐線嘅，睇先。有咩任務好做啊？玩足球。足球。呢度唔係有一個咧，要贏噃。呢個咩嚟㗎？咁似一張地圖嘅，咁似之前聖誕節玩嗰個禮物傳送嘅。睇先啊，有咩角色好啊？用頭斬物㗎啦，唔使審。咁就用呢個，就用呢個，咁樣方便啲。方便啲咩啊？走位咯，咩啊？你睇下對面一隻頭斬物都冇，我哋有，嘻嘻。對啊，唔好鬧人就得㗎啦。哇！黐線佬啊，走啊！黐線佬啊，黐線獸啊，係黐線獸啊，手啊！哇！
喂！啊嘢啊！嗱，冇再掉過嚟啊！冇再掉過嚟啊！掉啊掉！掉啊！哇！嘣！唔好問我點解我要哼呢首歌，我都唔知咩歌。掉！喂！哇！黐線嘅，真係炸死我！哇！你做乜？掉啊！拜啊！走！喂啊！好，我係時候要化身炸彈女俠。喂！喂！哎呀！一嘢炸爆你哋！滾動啊！哇！黐線咯！咁樣啊！係等我哋入波咧！入波！喂！波！唉，太難玩！喂，唔好加時賽啊！好憎加時賽！哇！頂啊！我應該係花叔眼殘，應該係眼殘老化，係眼退化。咁好啦，大家覺得我改咩名就先最好嘅咧。咁就喺條片完咗嘅時候，你可以喺我哋嘅留言嗰度，佢咪 short 夠 B 啊啦，慢慢 B 8 B 啦，哇！神隊友，神過你個經病，喂呀！哇！大難兒童啊！揼佢都開大技，揼邊個啊？真係佢揼都揼唔中嘅，真係哎呀！咩事啊？起蟻竇啊？嘿，炸剩一格喎！冇裝備竟然炸傻你啊！其他，喂！哇！大難兒童，喂！飆！哇！走啊！正喎！咳3得分，哇！得啦！妖仲放大嘅啦，你嗰個法蘭克，佢都死啦，應該，係啦，我知大嘅啦，死啦，真係死咗，boom！依家就打埋黑邊有暴力狂人，真係黐線嘅個大嘅，秒邊個啊？除咗秒法蘭克之外，秒邊個都得。喂，唔係秒邊個都得嘅咩？嗱你，哇！好嘢！好啦，咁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咁就，哎呀，金鼻垃圾金鼻。
咁就咁就係咁先啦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